聽日過節誒，聽日過節誒，去直播冇？聽日過節誒，硬去市場播冇？嚇？聽日過節硬出去播嘛？出去播又冇，聽日冇成擔煎肉話過節，唉。係啊，過節送煎肉又冇乜人。聽日去安鋪睇龍船啦，今日下晝都有得睇啊！即係講佢睇龍船啊，要去下晝呢。去安鋪嗰度播又冇識播到乜嘢咯，冇上人嘅喎，好奇怪嘅喎。我呢個號唯有係。我呢個號唯有係擔煎肉，要有人攞到手機先至會上人個，啱好佢冇上人個，佢每隻號有每隻號個定點個，講俾你聽啊！明天總決賽係嘛？大家有雞食係啊！聽日咩閪佬出來，人哋都翻去劏雞過節嚟。冇係嘛，又有好多人出來嘅嘛，又有好多人出來嘅嘛。去河邊買煎肉啊，送啊直播啊，人家乜人得閒cùng你做啲戇啊？你買河邊送煎肉，哦，我嗰啲大哥大姐嗰啲銀紙係發瘟嘅咩？我又買煎肉去嗰度送俾嗰啲後生佢食咩？佢哋上嗰啲票嗰啲錢係發瘟噶，去嗰度有咩老大人咗呢？係嘛？啊！我講你幾時講嘢冇經過大腦，你又冇信。你講去嗰度送又爽啲咩？冇整啊！整乜嘢？整佢做乜嘢？點整咯？哎呀，係啊，下晝去剪頭髮啦，頭髮長咧，哎呀，我40幾蚊紙。乜贊助一啲咧？贊助一啲啫嚟剪頭髮，頭髮前好嘛？剪個頭髮要成1000票。哎呀！阿鄭總一隻小擔心咪啊，嗰5毫紙啊剪得到頭髮嚟咩？係嘛，隻都係一隻小擔心啫嘛。剪隻頭髮要1000票先剪得到頭髮，得嘅咩？我都也長了，來載我去剪啊！唉，頭髮長嘅，頭髮長嘅難搞嘅。喂，阿鄭總啊，我冇睇私隻抖音號係今日那妹仔吧？我個要650票誒。你今日睇到佢戴咗戒指嘅？其實戴戒指都冇所謂個。其實今日嗰隻啊，今日嗰個女個嘅係首先咧嘅刻意出來睇個，佢冇係講路過個，佢刻意出嚟睇個。我講做咩嘅係咁樣咧，轉來轉去。如果係路過嗰啲，佢直接佢就碌過嚟嘅，係咁走得轉來轉去啊，係嘛？
冇係啊，冇電嘅手機啊，冇俄河咯，冇電啫。聲卡充電先得，冇電㗎。我充電寶有冇電嘅咩？沒電了，沒電了。有沒有尖叫聲？啊！